Hello，歡迎收睇媽媽 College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翻我之前去 QE 一個講座，叫做輕輕鬆鬆分娩流。究竟我學到啲咩呢？其實我自己都有 take 啲 notes 嘅，咁就希望可以今日將啲重點講翻俾大家聽啦。咁當然我一定會有漏咗啲嘢，或者有啲咩嘢你哋係想補充嘅話呢，就記得留言俾我，咁大家可以互相學習。咁喺嗰個講座度呢，我記得醫生即係嗰個助產士咧，就同我哋講解，我哋生 BB 其實就係分開3個 stage 嘅。第一個 stage 咧就係分別有子宮收縮啦，由1度去到10度啦，同埋可能喺屋企即係陣痛啊、見血啊，同埋穿水嗰啲，全部都係第一個 stage 嚟嘅。而第二個 stage 咧就係開到10度，醫生幫你接生啦，攞個 BB 出嚟啦。而第3個 stage 咧，大家都可能唔知嘅咧，就係其實 BB 出咗嚟，你都可能忙緊抱佢啦，但其實醫生仲做緊嘢嘅，就係幫你攞個胎盤出嚟啦。咁呢3個 stage 就係生 BB 嘅3個 stage。咁我就逐個講啦。其實大家都係最關注第一個 stage 嘅啫，因為第一個 stage 你要知道幾時入醫院啦，同埋究竟有啲咩止痛嘅方法啦，同埋咧個產房度究竟 expect 啲咩嘅。咁好啦。你喺屋企，如果見到有3個情況咧，其實都要去醫院噶啦。不過就有啲急啲，有啲冇咁急。冇咁急即刻入醫院嘅，就係譬如你見紅啦，即係流血。咁個姑娘就同你講話，個血量其實唔會好多嘅，好似少少鼻涕咁樣流出嚟。咁見紅嘅意思咧，其實就因為 BB 已經調轉咗啦嘛。咁個頭仔咧就一路壓住我哋個子宮，咁啲微絲血管會爆咯，咁爆我哋會流血咯。咁所以呢個情況咧，你就要入醫院，不過唔使咁急。因為咧，你仲可以沖個涼，執埋啲包袱，搭的士去嘅。因為見血只不過係第一浸嘢流出嚟啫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好多血咧，就即刻要入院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同埋即係第一胎咧，見血唔使即刻入，可以沖個涼。但係如果第2胎咧，都要即刻入噶啦。原因因為第一胎咧，我哋生 BB 嘅過程係會長啲嘅，10至12個鐘頭嘅。個姑娘就同我哋講，咁所以仲有時間俾佢慢慢個子宮啲度數開。咁但係你第2個 BB 或以上咧，即係你生過一次咧，所以子宮會開得快好多，6至8小時。咁所以咧見血咧，因為唔知你會唔會2個鐘頭之後就生噶啦嘛，所以就要即係盡快去醫院，就唔好好似其他第一胎容許嘅嘢，就係可以沖個涼。沖完涼就即刻都去醫院噶啦，又唔好拖咁耐，唔好化埋妝噶啦。好，咁但係咩情況就再緊急啲咧？就係如果穿咗胎水啦，穿咗水嘅意思咧就係緊急啲啦，因為其實我哋懷孕9個月裏邊咧有一個 layer 叫做 mucus plug， 一路係保護住我哋嘅 BB， 等佢唔受感染嘅。但係當一穿水嘅時候，其實嗰個 mucus plug 其實即係流埋出嚟㗎啦，咁變咗就冇咗一層保護膜保護住個 BB， 所以變咗你唔即刻去醫院嘅話咧，咁細菌感染又會提高啲啦，風險就會大啲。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，第1胎、第2胎咩都好咧，唔好沖涼啦，即刻坐車去醫院啦。咁同埋第3個情況咧就係陣痛啦。咁陣痛咧，個姑娘就講過話，有2種嘅，一種咧就係你好 regular 咁痛，即係可能痛10分鐘又唔痛10分鐘，痛10分鐘又唔痛10分鐘，即係好有規律咁痛唔痛咁樣去嘅，有啲 cycle 嘅，你可以寫低你每次痛幾耐啦，冇痛幾耐。咁如果係好有規律性咧，咁就去醫院啦。但係調翻轉頭，如果痛之後你都又冇乜嘢，幾個鐘可以瞓下覺啊，食下嘢咧，然後先再痛咧，咁佢話嗰種就唔係叫做陣痛，咁就可以未使咁擔心住嘅。咁同埋佢講過話嗰種痛楚咧，有少少似我哋小腿抽筋，但係就痛喺嗰個子宮嗰度咁咯。好啦，咁當然好啦，咁講到發生咗呢3個情況啦，咁你去到咁就要去醫院啦。咁去到醫院究竟你會 expect 啲咩啦？咁譬如你去 QE 生 BB 嘅話咧，咁佢就指示你去 B4號房嘅。咁每間醫院去嘅地方都唔同啦。咁去到咧，姑娘就會即刻幫你量血壓啦 ，check 下心跳啊，睇下你開咗啲度數未？如果開咗度數咧，佢正常就會直接 send 你去產房，咁啊等你開到10度生出嚟噶啦。如果未開，但係你已經有見紅啊嗰啲咧，咁佢都唔建議你離開醫院噶啦，都係喺醫院嗰個即係等候室度等，咁
啊一路俾佢哋醫生護士咧去觀察住你，咁就睇下你幾時開，或者啲度數幾時開。好，咁入到去產房啦，即係當你真係開咗一度入產房，咁先生就可以陪同嘅，等候室咧係譬如 QE 醫生就先生就唔可以陪同嘅。咁去到個產房咧發生啲乜事咧？咁你就係等啦。咁可能有啲快啲，有啲人會慢啲。咁但係個等嘅就係其實等你由1度開去到10度，個 BB 可以即係成功生到出嚟咯。咁其實咁喺個講座裏邊咧，咁都有分等嘅過程，當然係會痛噶啦。咁有啲咩嘅止痛方法啦？咁止痛方法咧，好多人都唔同嘅。有啲人可能行下咧，咁就會冇咁痛楚啦。或者有啲人選擇瞓唔同嘅姿勢，又可能冇咁痛。同埋又或者聞啲香薰啊，或者先生幫你按摩啊，咁呢啲都係可以令到你舒緩到嘅方法嚟嘅。咁然後譬如好似 QE 咁，佢都會準備一個瑜伽波俾你坐上去，咁就協助你，等你快啲由1度去到10度咧，咁就即係快啲去到10度，咁減低個痛楚啦。咁呢啲方法都係冇藥物去幫助你去止痛。唯一如果真係幫有藥物止痛嘅咧，其實佢就講到有3種啦。第一種就係 epidural 無痛分娩啦，一種就係止痛藥啦，同埋一種就係聞一啲gas 一啲 laughing gas 嘅氣體。咁當然即係呢3種最微弱就係 laughing gas 啦，因為隨時都可以聞嘅。咁但係佢都話唔聞咧都要有技巧喎，你聞得冇技巧咧，可能就止痛冇咁有效嘅。咁然後另外兩種咧就係painkiller。咁 painkiller 咧就止到痛，不過都會仲感覺到痛嘅。咁但係當然呢種係藥物啦，咁就會有少少副作用。咁佢講到其中一個副作用咧，就係因為會令到你眼瞓啦。然後 BB 出嚟可能 BB 都會眼瞓嘅喎。咁可能或者會有少少想作嘔作悶嘅感覺嘅，用咗呢個 painkiller 之後。咁所以呢啲係就要自己衡量一下，究竟你想忍痛啊，冇副作用啊，抑或唔好啦，我都係食呢啲藥，即係嚟幫助自己去減低個痛楚啦。第3種咧就係無痛分娩啦。咁如果私家醫院亦都係最貴嘅一種，咁就係打支針喺你後邊呢度啦。咁然後就差唔多減低，即係令到你其實下半身係避晒咧。咁其實個痛楚係減到好低噶啦。咁當然呢種就係副作用最高啦。可能你日後個背脊打針個位會痛啦，同埋亦都有坊間有人講話你因為你下半身麻醉咗咁啦，咁變咗你去推個 BB 出嚟嗰時咧，係嗰個 rhythm 係會冇咁 push 得咁好嘅，拎個 BB 出嚟，咁就係 stage 2啦。咁 stage 2其實你都冇乜嘢要關注啦，都係醫生幫你搞掂噶啦。咁其實通常一般生咗出嚟咧，咁個 BB 就可能擺喺你嘅身體上面啦。咁如果你可以即刻餵到母乳嘅話咧，呢個就最 perfect， 因為嗰個時間係好刺激到我哋去有啲母乳出嚟嘅。咁然後嗰個 moment 你分心抱緊 BB 嘅時候咧，咁第3個 stage 就頭先講到醫生幫你去攞埋嗰個胎盤出嚟啦。咁攞埋之後咧，如果你個陰道有即係需要去剪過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幫你縫埋咯。咁係咯，大致上呢3個 stage 我都講晒啦，喺呢個短短10分鐘裏邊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好，拜拜。